好啦，我而家要錄影一下我點樣去洗一啲銅器。我本來咧就落咗啲鹽同埋牙膏咧，諗住散散呢個銅咧係唔得嘅。咁呢隻咧就係一個 Aesop 嘅碟啦，但係都係有啲綠色嘅跡，又係未散嘅。咁咧我都係會揾啲咧偏方咧去做呢個洗銅嘅步驟嘅。首先咧就係要落鹽嘅。好啦，之後咧就會揾暖水去浸泡佢，咁咧浸過咗隻碟先嘅要。好啦，然後就係需要加一啲醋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等佢10至15分鐘，就睇下佢會唔會呢啲漬咧會開始咧係退去嘅。好，一陣間見。好啦，而家過咗20分鐘啦，我試下睇下佢個成果會係點先。我仲有嗰啲漬咧，佢係未拆得甩嘅。咁我絕對唔知點拆甩呢啲黑色嘅漬佢啦。唔知可唔可以磨走佢咧？我諗如果揾啲紗布咧，即係呢啲咧唔係紗布，係呢個百潔布咧，捽一捽佢面頭嗰啲咧，應該可能會捽到嘅。但係咧就會令到隻碟咧就會花咗啦，有機會。但你見到佢有啲透明嘅嘢出咗嚟嘅喎。哦，擰晒啦而家。好啦，睇埋呢一隻碟先。好，哇，哇，好熱，好熱，好熱，哇！唔得，走先。哇，哇，擰晒啊隻碟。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哇，擰立立啊，直情係。哇，都好熱。咁但係佢都仲係有少少漬喺側邊啦，唔緊要。佢係有啲膠嘅面咧出咗嚟嘅，好得意嘅。係啊，咁佢出嚟咧，佢又係有啲黑色嘅出咗嚟，但係其實再抹一抹佢咧，都應該係可以噶啦。你睇下，都擰擰地嘅啦。
咁我一陣間咧都可能會再過一次嘅清水俾佢嘅。咁啊睇下可唔可以洗走咧佢上面白色。我諗係嗰啲梳打粉啊，呢度又係，唔知點解佢會咁嘅咧？又係一捽咧，佢又有陣黑色嘅嘢出嚟喎，好得意喎，真係，好似咧散緊老泥咁樣嘅喎。So interesting！哇，幾多老泥！好，我一陣會再浸佢喺熱水當中嘅。好，一陣再傾啦。好啦，我而家決定會將呢兩隻碟咧過一過水先嘅。可以睇下洗完之後其實都好靚立立，但係佢面頭佢都係有一陣膜咧，係需要被清潔嘅。浸得晒咧，加多少少水喎。好啦，我會浸多佢大約5分鐘。咁可能今次我睇下需唔需要再落少少醋先，落啲啲咁多堆啦。但係醋就唔知會唔會再加佢啲白色嘢喎，係喎。好，我哋一陣再睇下情況會係點樣樣。好啦，過咗3分鐘，攞翻佢出嚟，哇！真係靚晒。咁可能呢度呢啲位咧，我唔知拆有冇幫助，但係要揾乜嘢嘢去拆。咁但係都，我覺得都好可以㗎啦，其實。哇！呢隻碟都係靚立立啦，已經。咁其實就唔使出去再買洗銅水啦，咁啊可以慳返好多錢啦。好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